喺 social media，我見唔到有好多人去關注呢件事。呢一堆香港人究竟有冇諗過你為自己香港社群做過啲乜嘢咧？某啲人應該忘記咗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呢樣嘢啦。你係入紙咗 Stream A、B， 你唔簽嘅話，你係俾我鬧緊啊！但係你哋班人就繼續坐喺度唔知做乜，切身嘅喎。笑唔笑好咧？笑唔笑得出咧？笑唔出。今日係10月12號，少少嘅生活分享先，不如就係今日咧係卡加利第一場雪落咗啦。其實嚴格嚟講係琴晚開始已經落緊㗎。冇錯。咁今日就斷斷續續咁落啦。而家就淨係見到少少殘雪喺度。已經係藍天啊。係啦，咁啊落啲唔落啲啊？今日停咗之後咧，應該就下個禮拜6日，即係個 weekend 先會再有。所以呢間就係純粹係濕立立，開始落完一陣，跟住就融雪，跟住之後就濕立立，濕立立，濕立立，好似落雨咁樣。冇錯，我哋嘅心情亦都好似個天咁鬱悶啊！咁發生咩事咧？如果大家記得我哋大概2-3個星期前出過一條片，就係話而家等 PR 要600個月啊嘛。嚴格嚟講係喺我哋得到呢個資訊咧，應該係9月中嘅。跟住之後我哋沉澱咗一下咧，先至出到條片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叫做2-3個禮拜前啦。點知喺2-3日前啦，咁有網友手多又去 IRCC 網頁撳下究竟 H&C 呢一個 category， 如果而家要等批嘅話，要幾耐啦？咁就出現咗 more than 10 years 嘅一個答案，即係超過10年。超過10年，亦即係話數理上係超過120個月。係。咁啊，有人跳出嚟講，係咪叫做好咗啊？有個實質嘅數字啊。好阿 Q。但係喺個數理上面，如果係大於120嘅話咧，600係 include in 嗰個數字裏邊，因為大過120就應該係120至到無限。係咪㗎？無限算唔算係㗎？算。已經唔記得咗呢個 math 啊。算無限嘅。咁所以其實你話係唔係見到摩亞定10年係好過600個月呢個答案咧？數理上唔係啊，絕對。我都係嗰句啦，條命都唔知有冇咁長。即刻要彈一個曼聯領隊嗰個圖出嚟，咪一鳩樣。冇唔同啊！講少少啦，其實 IRCC 咧咁喺個 check processing time 嗰個 page 咧就做咗一個少少嘅 revamp update，咁就好貼心嘅。其實我覺得佢就係佢咧俾你自己咧輸入咗你自己幾時入 application PR application， 跟住之後咧咁佢就會話俾你聽，你前邊有幾多人ahead你啦。跟住，所以你預計嘅處理時間咧，就會係幾多啦。咁所以其實去翻睇下我哋自己嘅個案啦。咁我哋係講緊有47000零嘅人係壓喺我哋㗎。香港人應該到呢一刻為止，非正式嘅統計，大概有2萬鬆啲人啦，喺呢條隊入邊嘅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又有好多網友啦，即係或者係唔同嘅。即係 page 主啦，其實佢哋都有啲好有心嘅。其實佢哋咧真係嘗試咧將即係善用呢個咁高透明度嘅一個咁嘅 check processing time page 啦。咁佢就將過去2年咧嘅一個即係每一個月入紙咧，做咗一啲一個 summary 出嚟。咁其實當中咧，我哋大家都開始好多人咧都已經發現係有一啲好古怪嘅狀況出現嘅。係咩啊？例如咧，就係好多人都話：喂，點解2023年可能去到10月、12月，其實有好多即係喺 online 睇到好多數據咧，港人咧其實批 PR 方面咧，好多都已經係攞到申請到㗎啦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，可能係埋門爭記收嗰張PR 卡啦。咁但係喺 IRCC 呢個網上邊咧，見到個 processing time 咧，仍然係顯示超過48個月嘅。所以其實有啲好阿 Q 精神嘅我們咧，就會諗係咪真㗎都係？好明顯嗰個數錯咗㗎啦。又有個説法，個錯嘅定義咧，其實唔係話真係錯，而係講緊佢未必係針對
我哋香港人呢個 Pathway Special Program，問好冇錯問好問好問好。因為其實而家 Hong Kong Pathway 喺官方上邊係一個 special program。但係即係喺今次我哋喺度睇緊 IRCC 呢個 page 咧，其實咧佢冇好明確去講到底香港 Pathway 呢個 special program 係唔係真係擺喺入邊嘅？冇人知，冇人知，冇人知。佢亦都冇解釋。佢純粹話俾你聽 H&C 呢個 category 佢嘅 estimated processing time 係基於你自己入 application 嘅時候咧，就係咁啦。冇錯，所以就暫時唔好亂信住。我覺得成日大家都係會 comfort 住大家，就話喂，等埋年底先啦。係睇埋出年嘅新嘅 quota 嘅即係出啊，或者係唔同，會唔會再有啲 announcement 啊？關於我哋即係移民方面嘅 policy 方面，再去安排啦。咁呢家就叫大家唔好咁 panic 住啦。冇錯，我睇到咧 IRCC 嘅網頁咧，佢寫要摩華訂10年嗰個時候咧，我真係呆咗10耐啊！我初時以為係有人 PS 咗啲嘢咯。哦。但係因為你 show 俾我嗰陣時咧，係一個好可信嘅一個人士 share 出嚟。我想講唔係淨係你咁覺得啊！我出咗個 po 喺 Thread 度咧，下邊都有人問係咪堅？係啊，大家啱啱都仲未去消化到600個月呢一件事。老實說，話名唔夠1個月嘅啦，唔夠1個月。係啦，咁已經唔夠1個月嘅時候，係將件事又再一次升級，由一個大家覺得係純粹係內部文件嘅一個600個月，係變成一個公告天下嘅 processing time more than 10 years， 真係好似 Photoshop 咯。唉，咁啊，同大家討論下10年可以做到啲咩啊？10年可以讀到幾多個 degree 啦？而家 degree 應該 around 4年到一個啦，咁其實你又可以讀到2個 degree 嘅，跟住仲有多2年俾你讀多個碩士，因為 degree 轉碩士如果同科2年搞掂㗎啦嘛，係你係可以讀2個 degree 與合1個碩士咧。另外10年仲可以做到啲咩咧？我而家生個仔，佢就10歲咯。但係10年我仲係未退得休嘅。都唔知攞唔攞到張 PR 留10年，我話定10年，咁我信佢其實。咁跟住之後10年仲可以做到啲咩咧？10年啊，我篤下啦。如果計一日食3餐嘅話，365乘10年再乘3嘅話，你係食咗10,950餐。何仔諗下 Tim Hortons 10年到底佢賣到幾多個冬甩啊？有冇統計啊？唔水咯！話晒成日啲人都係話加拿大你最加拿大一樣嘢係乜嘢咧？就係 Tim Hortons。咁就住 Hong Kong Pathway 呢一輪嘅事件咧，就好好啊 Hong Kong Watch 咧同 Hong Kong Pathway 嘅 Alliance 咧兩個機構。咁佢哋就喺渥太華嗰邊咧就約咗國會議員去傾呢件事嘅。重點係我睇 social media 嘅 post 嗰時咧，我覺得見到嘅人數係少嘅。係啊。佢話得40人左右。咁啊，我其實係 blame 緊其他嘅香港人嘅。講真，我係啊，我真係啊。你可以留言鬧翻我嘅。咁啊，你可以鬧翻我咩？喂 K 生，你自己都唔撚去啦，係咪？咁係冇錯，我喺 Calgary，我冇去到，我唔講呢單啊，我講另一單 Hong Kong Pathway Alliance 喺 Change.org 嗰度，佢 launch 咗一個簽名嘅活動。咁其實咧就係佢係 open 俾所有，就算你唔係身處加拿大，或者你唔係 Hong Kong Pathway 嘅申請，即係救生艇嘅申請人，都可以去簽署。但係我哋個 focus 唔係想講，喂，我都唔喺加拿大啊，或者我都唔係經行呢個Hong Kong Pathway 嘅申請人。咁嗰啲我半開冇講啦。正如頭先 K 啱提過，即係講緊Hong Kong Pathway 嘅呢個 special program 一個非正式嘅統計，應該係有超過2萬個申請。即係其實呢家截至10月12號，呢間係3點鐘左右啦。其實講緊個簽署人數咧，都只係得4000幾人。
2日咯，係啊，已經係2日啦有多喎。即係唔好話我哋自己係唔係嗰個所謂苦主定係點樣樣，即係我就會覺得啊，即係其實原來即係要團結一班人真係好啦。我想講你哋班人喺度做緊乜啫？人哋幫你發聲做緊一樣嘢，但係你哋班人就繼續坐喺度唔知做乜，切身嘅喎。你至少呢件事都俾翻2萬幾人我睇啦，係咪啊？又或者可能未至於話2萬幾人，可能因為有好多朋友都已經批咗啦，我當嗰啲我都算啦，上咗岸嘅。咁但係有啲仲喺度漂浮緊嘅人，點解你哋大家都唔去簽個名咧？即係純粹係 online 簽個名嘅啫喎。其實上岸嗰一班咧，可能有一啲叫做普通市民，我都唔講啦。上岸有一班我知道甚為有影響力嘅 KOL 同 YouTuber。你哋已經上咗岸，你哋攞到 PR 冇問題，你哋可以去玩吃喝玩樂去揾錢，呢啲係你哋嘅生活都冇問題，因為呢啲係你選擇。咁但係點解你唔嘗試下幫香港人去發聲呢？但係另一邊廂你哋講緊話加拿大人哋某啲國家，即係例如印度啦，佢哋嘅社群越嚟越大、越嚟越有力嘅時候，咁呢一堆香港人究竟有冇諗過你為自己香港社群做過啲乜嘢呢？做啲乜嘢可以令到佢壯大咧？係咪先？唔係嘥你好多時間啫嘛，簽個名、收個 email、撳個掣 confirm。我唔講你去唔去咩國會開會嗰啲嘢啦，已經。因為其實係嘅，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，即係大家要揾食啊，要成，即係要特登，係啊，呢啲要特登就親身走出去，我覺得係好難嘅。其實唔係個個即係個生活狀況或者佢 family status 可以容許到咁樣去做。咁但係我會覺得，我都有少少覺得係好意外地，點解2日啦，淨係如果先得個4000零人去簽名咧？而講緊簽名呢樣嘢係真係舉手之勞。係冇任何成本嘅。我諗某啲人應該忘記咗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呢樣嘢啦。即係我唔係話屈你一定要做，但係我自己親身嘅經歷，我喺 social media 我見唔到有好多人去關注呢件事。呢個就係我見到嘅一個問題。係咯，咁有咩好講啊？即係如果調翻轉頭講翻，你哋入咗紙，你哋都唔簽張嘢嘅時候。你喺度諗緊你 Stream B 點儲鐘，或者你份工點打，但係可能過多一陣子之後，你連留喺度嘅機會都冇喎。咁你仲諗咩啊？係啊，所以大家真係要諗一諗，可以點樣團結起嚟？即係有時有啲嘢已經唔需要我哋自己去，即係去 line up 去做好多嘢。咁我哋純粹係簽一個少少嘅名。跟住之後，令到大家可以團結埋一齊，令到可以一齊去發聲，令到我哋嘅政府，即係令到加拿大嘅政府知道，喂，其實我哋有一班咁嘅人逗留咗喺加拿大，一路都貢獻緊俾你哋，交緊稅，跟住喺度生活緊，亦都係合法地生活緊，亦都係合法地去申請 PR 嘅時候，咁呢啲都係希望大家係做多少少行多一步啦。咁從來都冇人知道係咪有用㗎啦，但係做多一步咧，就係希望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嘅聲音可以放大，令到更多人可以留意到我哋咯。因為你唔講嘅話咧，其實咧政府就會當你係好少數。其實大家經歷咗2019年嘅香港，我唔明咧，你過到嚟係咪仲想做唔係港豬啊，變咗家豬啊？即係乜都唔理啦。咁又調翻轉頭講。大家當初點解會有一個 Hong Kong Pathway 過到嚟咧？如果你都唔知點解嘅話，你自己揾翻新聞睇啦。講真，我唔知可以有啲咩令到大家明白。我唔希望大家過到嚟係做一個家豬咯。其實即係有機會去爭取，亦都會有效嘅時候，我覺得大家應該要爭取下咯。因為發聲好緊要。你都係為咗一個有發聲嘅空間，你先嚟到呢一個國度嘅啫，係咪？所以真係要好好珍惜自己仲有機會發聲嘅機會咯。如果唔係到冇嘅時候，咁你何嘗唔係又去翻之前嘅一個國度咧？原點，我冇嘢講㗎啦，今日我係地圖炮嚟㗎，呢一個係地圖炮嚟，我嗰個係地圖炮嚟㗎。你想鬧嘅，你儘管喺下面發泄啦。地圖炮即係 map 炮，即係所有人都要中嘅。
我冇仁慈過㗎。剛才即係如果你係入紙咗 Stream A B， 你唔簽嘅話，你係俾我鬧緊啊！我係鬧晒全部人啊 ，OK？ 我係處於一個唔明白嘅狀態咯，我係會明明係關自己事嘅嘢，但係你溫和啲係咪啊？我唔係溫和啊，其實。我只會係一個咁嘅態度咯，即係唔單止係咪我係咪一個苦主，我係咪喺個海度漂浮緊？但係我真係完全唔理解點解明明關自己事嘅嘢都可以唔理咯。如果係，所以唔好再做港豬啦！我哋不是港豬啊！我哋已經嚟到加拿大呢個地方，大家係為咗自己嘅生活重新去拼搏緊。咁但係拼搏之中，不如都抽個時間去留意下，真係會影響到你嘅一啲 policy、一啲咁嘅新聞，而唔係喺度怨天怨地，係嘗試去做多一步，希望可以增大自己嘅聲音，跟住之後令到大家知道你嘅存在。呢樣嘢對於無論你身處喺任何一個地方、任何一個角度，其實去將自己嘅聲音去表達出嚟，其實從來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咯。本集完。拜。嬲得滯唔記得講嗰條簽名嘅 path， 我就擺翻喺 info box 度。好不幸地，我揾唔到佢幾時會完啊，所以睇到呢條片嘅你啊，盡快去搞掂佢啦，唔該。咁啊，你快啲製作呢條片放出去啦。